大家好，我係雪兒。咁今日就想拍一條拼多多開箱嘅片，咁我就買咗兩樣嘢啦，分別係無線咪同埋啞鈴。咁我就買咗呢款 Android、iPhone 同電腦都用得嘅無線咪啦。呢條係叉電線嚟嘅。咁呢個咪呢，總共就18蚊人民幣。我見有一隻平啲嘅，大概11蚊人民幣，但係就淨係插到 iPhone。咁我就寧願買貴少少，有多兩個插頭，費事第時冇 iPhone 嗰陣呢，就用唔到呢個咪。我上一條片唱 Love the Way You Lie Part 2就試咗呢個咪啦。我買咗兩個2公斤嘅啞鈴，粉藍色，好靚。兩個總共17蚊人民幣左右。咁佢有幾隻色揀嘅，都係啲粉嫩色。咁我就買咗我最中意嘅粉藍色。我之前會去健身室健身嘅，但係依家就冇再去，改咗喺屋企做運動，慳返啲錢同埋時間，而且喺屋企做出嚟嗰個效果都唔錯。依家我有新啞鈴，就唔使再喺屋企度拎啲1公升嘅牛奶當啞鈴啦。